歡迎大家返到嚟靜觀自我關懷嘅空間。今次咧，我哋會一齊花啲時間去尋找慈心的話 （Finding Loving Kindness Phrases）。喺呢個練習裏邊咧，我哋會用到紙同埋筆，大家咧不妨可以先為自己預備相應嘅文句。喺過程之中咧，我哋會眯埋眼去進行一啲思考，然後咧再將諗到嘅答案同埋諗法寫低落嚟。而呢個練習咧，主要係幫助大家去發現一啲充滿慈心關懷，又或者咧係對你嚟講有深刻意義嘅句子。如果你心目中已經有呢一啲嘅句子咧，你亦都可以視呢一個練習為一個小實驗或者新嘅探索過程。同時間呢，我哋亦都唔一定需要揾到新嘅句子。首先呢，我哋可以將眼神視線放輕鬆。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呢，我哋可以眯埋雙眼。然後咧，將其中一隻手放喺心口或者其他身體嘅部位，去感受我哋嘅身體輕輕咁呼吸。我哋咧就喺呢一度稍作停留，容讓我哋嘅心咧慢慢去打開。就好似一朵花喺好溫暖嘅陽光底下，向住陽光嘅光線綻放。然後咧，我哋去問自己呢個問題，讓答案咧自然咁樣去浮現喺我哋心裏面。我需要啲乜嘢呢？我真係需要啲乜嘢呢？有啲乜嘢能夠讓我哋生活變得完整？喺呢一日裏面，如果呢個需求冇被得到滿足嘅話，就會覺得呢一日唔完整啦。我需要啲乜嘢呢？我真係需要啲乜嘢呢？就容讓答案喺心裏邊咧慢慢浮現，可能咧都係一啲普遍嘅人會有嘅需求，例如歸屬感啦、被愛、健康、和諧、安全、被重視，或者咧係自由呢啲等等嘅需求。喺你預備好嘅時候咧，你亦都可以睜開眼睛，將你腦海裏邊浮現到嘅念頭或者想法寫低落嚟。呢啲嘅答案咧，或者可以直接用喺我哋接下落嚟一個收集嘅當中，又或者咧，你可以將佢哋改成一啲對於自己一個嘅期盼，例如係請你善待自己，或者係我可以開始善待自己，願我可以感到歸屬感，請讓我知道我已經夠好啦，我可以感到平安。願我可以有家嘅感覺，我可以相信自己。願我知道我係被愛嘅。
願我活得自在。將剛才一啲想法寫低落嚟之後呢，依家呢，我哋又再次眯埋眼去思考第二個問題。今次呢個問題呢，可能會讓你有更加深入嘅思考。我哋呢，就按住我哋自己覺得舒服嘅程度去諗，究竟呢，我想聽到其他人對我講啲乜嘢說話呢？我最渴望聽到啲乜嘢說話呢？作為一個人，我真係需要聽到嘅係乜嘢嘅說話呢？可能咧聽到呢啲說話咧，係可以讓你感到真正嘅滿足同埋充實嘅。我哋咧就容讓答案好簡單、好真誠嘅喺心底裏邊去浮現出嚟。我哋咧可以好放心，因為咧此刻冇人知道我哋係諗緊啲乜嘢。我哋咧只需要鼓起勇氣，將心裏面嘅答案就讓佢浮現出嚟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希望每一日都有人喺我耳仔邊講啲乜嘢呢？當我聽到呢啲說話嘅時候，我可能會同佢講多謝、多謝、多謝你。呢啲說話咧，可能係我愛你，我會一直陪住你，我明白你，我相信你，我信任你，我好佩服你。你係一個好人。依家咧，我哋可以輕輕擘開眼，將剛才浮現起嘅內容，或者一啲聽到嘅內容，都寫低落嚟。如果觸動你嘅句子或者說話有好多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嘗試將佢組成一啲嘅短句，而呢啲說話咧，可以直接就作為慈心嘅祝福嘅句子，亦都可以咧成為一啲我哋自己對自己嘅願望。譬如咧，我愛你，可以咧係變成願我知道我係被愛嘅。我喺呢一度陪住你，可以咧變成係我知道我係屬於呢一度嘅。你係一個好人，可以咧變成係願我可以知道自己係一個好人。我哋咧就花啲嘅時間去整理下我哋所寫低嘅。喺回顧所寫嘅嘢過程之中咧，我哋亦都可以揀選一個字或者一啲嘅短句，作為咧我哋接下落嚟給自己慈心嘅練習當中去使用。而往後嘅日子咧，我哋亦都可以用到呢一啲嘅句子。而依家咧，我哋就單單去揀選其中一個字詞或者短句，作為咧係我哋送俾自己嘅一份禮物。再一次咧，我哋
眯埋雙眼，我哋咧將會一次又一次咁樣咧喺心裏邊向自己送上呢一啲嘅説話。我哋咧盡量放輕鬆去做呢一個嘅練習，就好似剛才一樣，沐浴喺好溫暖嘅陽光底下。我哋咧已經完成咗最關鍵嘅，就係揾到合適嘅短句。而呢一刻咧，我哋冇咩特別嘢需要去完成啦。我哋咧只係單單讓自己可以享受呢一啲説話嘅力量，慢慢好輕聲咁樣咧，我哋用溫柔嘅聲音語氣，就好似咧同心愛嘅人去講説話一樣。如果你願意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隨住字詞，輕輕去擺動身體，伸展，又或者係搖晃你嘅身體。呢一刻咧，我哋冇咩特別嘢要做，冇咩地方需要去，只係咧容讓自己沉浸喺溫暖嘅話當中，讓佢咧好似流水一樣洗過你嘅身心。呢一啲咧都係你最需要聽到嘅説話。我哋就一次又一次咁樣喺心裏面為自己送上呢啲説話，容許自己去聽到呢啲説話，讓佢哋咧喺內心一路嘅去迴盪。如果你發現咧思緒有遊走嘅時候咧，你亦都可以透過手嘅觸碰，重新咧去幫自己集中注意力，或者咧只係輕輕去感受身體嘅感覺，然後咧重新將注意力咧擺返去喺心裏面默念呢一啲嘅説話。喺下一次呼氣嘅時候，我哋咧就輕輕放下剛才呢啲嘅説話同埋句子，讓自己咧沉浸喺此刻呢一個體驗當中。我哋咧如實去感受呢一個練習嘅過程，如實去接納呢一個最原本嘅你。今次呢一個練習咧，係讓我哋尋找慈心的話，又係一個重新嘅開始。本身咧，你要揾到慈心嘅説話咧，都係一趟旅程。喺呢個旅程裏邊咧，我哋會不斷咁樣去問自己，究竟我需要啲乜嘢？我渴望聽到啲乜嘢？然後咧，每一次去發現新嘅慈心嘅説話。